早上大家好，今日係 Day 3，今日要換酒店。我發現呢，一個人瞓張大床啦，可以打斜瞓係一件瞓得超爽嘅事啊！佢樓下嘅配套都幾方便，有好多嘢食啦。即係佢應該附近就係景點，但係我冇特登 search 咩景點，都係啲行街啊、食飯嘅地方。但係佢係一晚大概300零蚊港紙，有海景房，我覺得可以接受。擺住呢個酒店，佢話佢有空房，所以我可以而家早2個鐘頭 check in。住8樓，入到嚟就係，有浴缸喎，原來呢個細嘅星盤。然後係一張雙人床加一張單人床，我係 book 咗好似家庭房，我唔係好記得。放喺雪櫃。哎呀，雪下先。然後有呢個應該係梳妝台嘅位，一個茶几。睇下咩樣呢？哎呦！哎呀，佢係有海景嘅，但係佢呢個網係咩事呢？哦，佢呢個係可以出去嘅，研究下先。點開？俾啲時間我。OK， 呢個係可以出去嘅露台。真的，海景喺呢度。佢嘅洗手液係節樣嘅。香港釜山好似相對比起首爾多外國人，即係西方人面孔。想試下呢個豬肉湯飯，15000蚊即係8台，60蚊港紙，50零蚊，57、58蚊港紙。個飯嘅 size 相對細啲，好似容易啲食得。失敗，我好似見到 kimchi 啊，好驚辣啊！但係我發現咧，其實佢入邊只不過係紅啦，係冇 kimchi 咯，係唔辣。但係呢間嘅泡菜係相對比之前食嘅嗰2間餐廳都好食咯。佢唔係嗰種好爆炸辣咁樣，佢係甜甜地，然後少少辣，少少。係呢間鋪頭，好天啊！終於燒咗嘢食啦，類似美食街咁樣。好先啊！想行下呢啲鋪頭仔。得意嘅物，之後嚟到呢個地方係玩可唔可以話卡丁車咧？刺激版卡丁車，做 Skyline Lodge 係，因為我好似有幾聲咳，所以就戴咗口罩。就咁睇好似 Trip.com 平少少，佢係有得俾你揀 size。
靚，佢係要搭一個纜車啊，纜車然後去玩嗰個類似卡丁車、滑板車嘅東西，俾大家睇下。超正 ，super 正！佢卡住咗喎，老兄，笑死！隔離好似係樂天世界，係咪咧？唔係好記得。然後有呢個跳樓機。我覺得第一個最好玩咯，好似叫 Win 咯，我唔記得咗係咪咧？第一個係有靚嘅風景啦，同埋最刺激咯，印象中係。救命！前面嘅海景超靚，前面嘅海景超級無敵靚咯。我想講我喺 Trip.com 買咗飛啦，然後咧呢部機我即係佢係攞將佢換咗一張飛，咁但係我整極都整唔到，最後我就去咗櫃台嗰度攞一張 e-ticket 改，即係整翻做一張紙咁樣嘅票咯。我揾咗一陣係好似冇香港咯。我想講我攞一張電子飛，想轉做一張紙嘅飛啦，然後整咗好耐都搞唔掂，然後有2個韓國人嚟幫手，即係2 pair 情侶嚟幫我手整啦，但係都係整唔到咯，最後就我自己去咗 counter 嗰度換一張實體飛咯。但係韓國人真係幾好人，我覺得超熱情。好可愛啊！我嗰個係綠色㗎 ，thank you。有個風扇仔。係冇得閃光燈，但係真係好靚喎呢度。
原來自己 solo trip 嘅悲哀就係永遠冇人幫你影相，好傲喎。咩事？淨係 book 到7點鐘嗰個 period 嘅話，建議真係要帶一個打燈嘅東西啦，同埋最好提前3至1個星期 book 咯。我係早3日 book 啦，我都係得返夜晚呢個時間可以揀。其實我一直都諗緊，即係呢啲好似三角形咁樣嘅石仔係乜嘢石？因為之前咧，我喺沖繩有見過咯，但係藍色嘅咯，我就係諗緊是人造石嘛，定係乜嘢？超級無敵肚餓！9點嘅海運台其實都仲係好熱鬧咯，但係我上一個地方就係南浦啦，9點係乜都閂晒，係咩都冇得食咯。然後好 random 咁樣，然後好 random 咁樣。呢個係 kimchi， 食咗好多日。之後呢個係海帶。我已經唔知乜嘢海產，但我記得呢個好好食。呢個係bibimbap湯，帶咗呢個我以為佢係甜㗎啦，點知原來佢係鹹㗎咯。食食下又覺得佢幾特別喎。佢外面呢層係鹹嘅，之後入邊係蜜糖。咩？佢呢個咧蜜糖，佢唔係普通嗰隻糖漿蜜糖，佢係有啲豆沙口感嘅蜜糖。一開頭第一啖我覺得唔好食，因為佢淨係得鹹鹹地嘅感覺。但係後尾食落去咧，佢幾有質感。我覺得2000 won 嚟講幾抵，大概係11個半蚊港紙，差唔多。早晨大家好，今日係 day 4，要返香港，而家係凌晨接近6點。我發現咧，我6點或者即係5至6點呢個時間係會 regular 自己醒咯。原來一個人瞓雙人床真係會好似瞓到打仗咁樣咯。即係我一直都以為自己係瞓得好安靜咁，但係我尋晚瞓覺係打斜瞓啊，然後係攣嚟攣去咯，我係 feel 到，因為我2個枕頭都有用。而家係6點9，差唔多7點，但係韓國嘅朝早真係好多人。可唔可以話朝早其實應該算係清晨？發現韓國嘅朝早真係好多人。
知係咪遊客區嘅關係啦，呢個沙灘超多人咯，因為超好味。如果大家諗緊去釜山係要住邊度嘅話，一定要住海雲台。呢度朝早生活有啦，可以行沙灘；夜晚又可以下面有好多巴可以坐，正。機場了，呢個係牛肉麵。